今日測試咩車？就係日產第3代 Note e-Power。呢部車咧，好多人咧都問我哋幾時試啦。佢推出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咁我哋而家先有得試啦。咁但係據聞咧賣得非常之好，咁試完之後會唔會更好？未知喎，我未試啊嘛。事先講明啊，今次咧唔會有阿煎突然間出現㗎啦。你班友仔咧成日見唔到阿煎咧 ，Where is 煎咧？煎 BB 咧？見到 Vivian 咧就問阿 Avery 咧，有 Avery 嘅時候就問阿 Vivian 同阿煎咧，永遠冇人問我㗎，講到明啊！男人幫今日得我同 Donny 嘅啫。呢部車嘅外形咧，其實我哋都介紹咗好多次㗎啦。咁簡單講咧，佢就係源於電動車 Aria 嘅設計語言啦。咁亦都採用咗全新嘅日產 logo 啦。咁我個人覺得佢係靚嘅，無論你喺前邊、後邊、側邊、左邊、右邊去睇咧，呢個車咧都幾 compact， 有少少 sporty 嘅味道嘅。你見到呢個 Two Tone Color 咧，係要加錢嘅，6000蚊連埋稅嘅，咁我建議你唔好慳啦，係靚仔嘅。咁呢個車咧，全長僅超過4米，咁啊典型嘅車仔嘅佈局啦。咁日產 Note 咧進入咗第3代啦。咁第1代咧香港冇嚟到嘅，第2代香港有賣，咁第3代咧全面變成 e-Power。咁我會同大家講啦，過往1、2代嘅全部掉走佢啦，因為新一代嘅 Note 咧，淨係得 e-Power 呢個驅動佈局嘅啫。關於 Note 嗰個車廂咧，喺網上邊咧有極大嘅迴響啦。迴響咧就唔係話讚佢有幾咁前衛先進突破喎，係鬧咩咧？鬧代理咧將原本一個好大嘅 mon 閹走咗，變成咗呢個正常嘅 2D 機頭。咁點解會咁做咧？咁無非都係因為好多設備咧香港係用唔到啦，收音機未必 tune 得到台啦，第二成本好貴啦，咁啊所以咧就變成呢個 2D 機頭，但係佢都係 touch mon 嚟嘅，咁亦都對應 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嘅，咁但係由於因為外置嘅嘢咧，你要用 Apple CarPlay 嘅話咧，就要插呢條 USB 係外置嘅 USB， 就肉酸少少。講翻佢嘅中控台嘅配置同設備啦，咁坦白講咧係靚嘅，突破嘅。咁首先咧，就算佢閹咗嗰個原裝大 mon 咧，依塊 mon 咧亦都呈呢個梯級型嘅設計啦。而我哋對正嘅中央儀表板咧，就竟然咧係唔設遮光罩嘅。咁廠方強調咧，依塊儀表板咧喺日光大白天嘅情況下咧，對閱讀咧係毫無影響嘅。今日已經係啦，咁略為有少少反光，但係唔嚴重嘅。咁成架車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份波箱槽嘅設計啦。啊，其實佢冇波箱，咁個設計咧就好似懸浮式咁啦。咁最特別咧就係佢個波棍嘅設計啦，好似隻迷你嘅貓屎咁，揸手咧幾好嘅。咁操作咧亦都係靠直覺思維，唔需要諗嘅。咁設備咧就有唔同嘅駕駛模式啦，Auto Hold 啦，電子手掣啦，都幾齊嘅。天窗就係冇嘅。咁重點咧就係呢張凳啦。咁呢張凳當然係手動㗎啦，唔使至有電動啦。咁廠方強調咧就係呢個叫 Zero Gravity 零重力嘅設計啦。咁即係坐得長途車都唔會攰嘅。咁實際上咧係好坐嘅，舒服嘅，承托力係充足嘅。呢啲仿人造皮亦都有唔錯嘅手感。不過我個人咧覺得呢個又橫又直嘅皮紋車線設計咧，廠方話嗰啲咩和食啊，類似啲咁嘅嘢啦，就我個人咧就唔係太拜。第一眼望落去咧，令到你隻眼咧好混亂。第二咧觀感咧就好似啲黑布街買個耳套咁樣樣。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咧？Note 咧一直以來咧好標榜佢嘅後座空間係好寬闊嘅，甚至比同級車寬闊。但係由於咧新車咧比上一代咧個車長咧少咗45mm啦，軸距咧又少咗20mm啦，去到2580mm。咁喺後座空間上咧的而且確冇以前咁闊嘅，但係咧佢嘅空間咧依然係充裕嘅，腳位、頭頂兩側咧都係有餘有剩嘅。
咁佢都有啲細心位咧，值得讚嘅。就算而家冇人睇雜誌咧，佢一樣有雜誌袋啦。而雜誌袋咧，亦都附設咗個真係可以放到電話嘅袋仔，依樣要讚嘅。讚完啦就要彈啊！咁彈啲咩咧？首先就係依架車架咧同好多車款共用嘅，所以咧縱使新轆係前轆車，依然有條傳動軸喺度，咁坐中間唔係太舒服。第二就冇 USB， 冇冷氣出風口，咁有翻個手枕，轉咗有啲膠袋啦。咁我最不滿嘅地方係咩咧？前邊咧就好有型啦，但係依個門壁嘅設計咧，好似跟唔到個步韻咁，一嚿膠冚落去咁唔靚咯。至於個尾箱方面咧，喂，揀尾燈咧真係越睇越靚，同埋咧佢將個死氣喉咧隱藏得幾好，好電動車嘅感覺。咁啊，打開尾箱當然係手動㗎啦。咁容積咧340公升左右啦。呢個唔係 official 嘅數字，我哋都係揾其他網上嘅資料嘅啫。咁64反開之後咧就係670公升左右啦。咁間隔係好用嘅，不過咧就俾我揾到個要鬧嘅地方。咁啊，呢塊咁嘅遮板咧，咁啊冇兩條繩嘅喎，即係你打開尾箱嗰時咧，你又冇嘢可以掛緊佢，咁啊下下都要咁揼嚟揼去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反低張凳嗰陣時咧，冚平咧係好容易嘅，變回原形嗰陣時咧，你就要成個人趴落去先搞到啦。咁其實多兩條繩，多兩條帶，成件事完美好多啦。爭少少做埋佢啦。至於呢部車嘅機械結構啊，佢嘅驅動佈局啊，同駕駛感覺咧，係交俾 Donny 嗱，唔會有阿 Jean 噶，唔會有 Avery， 唔會有 Vivian 噶，諗都冇諗啊！你哋繼續睇啦，求下你哋啊，順便 subscribe 埋啊！嗱 ，Donny 咧就出咗場啦，咁啊，首先咧不厭其煩地等我啦，再解釋下到底 E-Power係一回咩事，係一個咩嘅動力嘅裝置啦。佢係一部電動車啊，但係咧佢係唔可以插數充電嘅，佢係靠 engine 嘅動力作充電俾電池推動摩打去行嘅一部電動車。再簡單啲講，你有冇見過路邊啲人修路咪要駁住部發電機嘅？簡單啲講就係佢將呢部發電機擺咗落去一部車度，明唔明？唔明嘅話，等下多啲解釋。再簡單，其實我已經解釋得好清楚啦，即係根本 basically 係基本上佢係一部用摩打驅動嘅車，咁咪電動車咯。咁好多人咧就會問啦喎，喂，既然呢部係電動車，佢點解呢部車咧冇電動車嘅稅務優惠咧？啊，呢啲真係好多人問，但係其實好簡單。電動車嘅優點就係咩啊？係零排放嘛。呢架車有 engine， 唔係零排放喎，所以 classify 呢個係一架混能車，有 engine 有摩打，叫混能車，所以冇電動車優惠嘅。你見㗎嘛？佢係有死氣喉嘅。咁呢部又係混能車，咁豐田、本田嗰啲又係混能車。咁呢個混能嘅技術有咩咁特別好嘅地方咧？先講咗豐田大家熟悉啲嘅混能車啦，佢嘅真係叻嘅，慳到油嘅，同埋真係好暢順。佢嗰個混能方法就係可以電動啦，可以 engine 驅動啦，可以 engine 同摩打一齊驅動啦，即係油電齊發啦，我哋所講嘅。係啦，呢個日產 E-Power 就好簡單，佢淨係摩打驅動，個 engine 之後嚟發電俾電池。你聽到就咁簡單，嗰個機械組合裏邊唔使好多複雜嘅嘢。好似Toyota個佢有波箱，要俾個 engine 點樣去傳送啲動力落去碌，呢個係冇嘅，純粹係電摩打裏邊就咁簡單。個機械組合你夠諗下，簡單好多，咁個製造成本真係低好多啦。我諗維修成本都會簡單好多。係咁呢個咁簡單嘅構造，嗰個混能構造就減低咗成本啦。咁事實而家呢架車賣緊幾錢啊？22萬9，就係3年保養。如果你要5年保養咧，就會貴啲喎。咁得意嘅，我都好少見過有啲車係咁賣法。係，咁講翻個價錢啦，22萬9、23萬啊！大家可能話都唔係好平啫。嗱，講翻豐田啊，佢有架之前有架 Prius C，
咪有一架又係佢哋出名嘅油電混能車啦。大家已經冇得賣㗎啦，不過大家啲去學神好多學車嘅地方都見到呢架車仲係喺度做教車師傅嗰啲車啦。嗰架車我 check 翻最後嘅價錢喺2年前、3年前到啦，23萬幾，差唔多24萬。嗰架都幾唔好揸。係，咁已經講緊係未加稅之前，響緊3-4年前到仲係賣緊成23-24萬。咁而家呢架車加咗稅之後，都係賣咁嘅價錢，就變得平咗啲啲啦，都係咯。咁我哋即係諗到係個成本慳到去邊度，就其實大家袋翻落袋嘅。呢種技術嘅好處咧，除咗成本低之外咧，最緊要咧就係慳到油啦。我查過廠方嘅平均油耗數據咧，以 WLTC 嘅數據，呢個比較準嘅數據啊，係27.8 km per litre。以今日20蚊嘅油價去計算咧，係1蚊都唔使喎。如果你平均每 lit 減到3蚊嘅話，有張油卡就得㗎啦，係6毫子1公里。哇！咁我冇咩做咧，咁啊周圍抄啦，咁啊抄翻佢條車匙出嚟喎。哇！呢個又係要打。喂，呢條車匙咧，00幾年用到而家㗎啦，呢個 layout，去到2021年仲用緊，換咗個新 logo 咁解嘅啫喎，有冇搞錯啊？都有好多存貨。咁呢架車咧，喺設計上，我剛才講過，有啲地方好有心思嘅。咁唔止你眼見到嘅喎，耳仔聽到嘅咧都好有心思。咁佢有好多唔同嘅聲響咧，咁咧就係俾駕駛者聽啦。你行車嗰時，呢架車有啲特別嘅電動車聲音啦。譬如你入後波嗰時咧，嗱，啱啱我而家掉頭啊，聽下，就係呢種聲啦。係有啲呢啲咁特別嘅音樂咧，係邊個同佢做嘅咧？就唔係日產做嘅，係我最中意嘅模型商 Bandai 同埋電玩商 Lamco 共同合作嘅。咁好唔好聽咧？就唔係話特別好聽嘅，但係個感覺咧，好似去日本咁咯。我好掛住日本。我剛才咧都揸過呢部車啦，揸咗一陣。我初步嘅感覺咧係良好嘅，佢揸落去咧有90%嘅電動車感覺。當然你同唔同意？係揸落去其實真係同 Leaf 啦，可以最近佢嘅 Leaf 啦，佢個 power 其實都接近嘅 Leaf， 其實真係純電動啦，電池大好多，咁就個輸出好似高啲添嘅，咁所以揸落去就快少少。但係呢家就可以話係佢嘅細佬啦，揸落去但係都係嗰種電動車感覺，同埋佢有個類似 e-pedal 嘅操作啦，即係你收油時間好似而家咁樣，我冇 brake 嘅，落斜路佢可以自動收慢。咁響平路頭先就試過近乎可以停低，但係最後都要你俾翻腳係停定架車啦。同埋你鬆油門嗰下咧，佢嘅brake 燈咧一樣會着嘅。係咁好安全嘅。但係仲有一樣嘢就之前有啲類似嘅呢種用摩打拖翻做 brake 嘅一種 system 啦，直情有寶馬 i3 啦嗰種咧，就冇呢個咁順滑嘅。呢個收嘅時間就易熟習啲啦，都要時間嘅。因為你突然間慣咗一下縮咗油咧，佢就會錯叫中嘅。咁呢個就要用個油門個動作要比較柔順啦，但係都要時間適應，但係講唔難適應嘅。同埋由於咧佢好講求呢個能源回收啦，咁所以咧你要發覺咧佢個尾 brake 咧唔係碟嘅，係股式嘅 brake。你唔好覺得佢 downgrade，因為用呢種咁嘅系統咧，對於能量回收咧反而仲好。再者咧，由於呢架車可以用摩打做 braking 啦，佢個 brake power 咧唔需要咁大，咁又慳到成本，效能更高，何樂而不為咧？我呢架車咧都有幾多唔同嘅行車模式玩㗎，3個都基本就 Eco 啦、Normal 啦、Sport 啦。不過即係大家都覺得係 Sport 係會比較 sporty 啲啊，大力啲。咁頭先試過係大力啲嘅，但係講好得意喎，查翻廠方資料咧 ，Sport 咧雖然大力咗，但係佢係會慳啲油。最慳油嘅用 Sport Mode 係最慳油，跟住就係 Eco， 跟住先至係 Normal。佢咪寫錯嘢啊？我都懷疑緊啊，就係諗緊，我就諗到一個解釋方法，就係佢嗰個，佢雖然 Sport 你加速嗰時間佢係俾多啲你，但係佢收油嗰下咧又勁啲。係啦，佢就會回翻嗰下回得多啲，
就慳翻最啲啦。嗱咁雖然咧佢有好多唔同嘅模式教，但係即係始終依架係一架小車嚟嘅 ，sport 到盡咧都冇乜嘢睇嘅。咁馬力上邊咧，其實依架車咧得116匹嘅啫。咁28.6 kgm 咧先係重點嚟嘅。咁我覺得總之依個驅動系統嘅效率係真係高嘅。你揸過之後，你會發覺佢會起圍好快。你要日常作一個短途加速咧，呢架車冇甩漏啊！係啊，你唯一就係佢個特點就同普通電動車一樣啦。佢係頭段、中段係個加速好好，尾段冇晒。尾段冇晒。摩打嚟講係佢嗰個力咧係好低住就飆咗上去，跟住就慢咗啲落啊，就好似冇氣啦冇氣。香港就係需要呢種咁嘅力咯。我之前咧都揸過嗰架 Serena 咧，咁就其實就慳到油咯，但係佢個 engine 咧經常着嘅，咁出奇地咧喺呢個 Note 度咧，個 engine 咧你唔覺得佢成日會着嘅，咁廠方有個好得意嘅設計嘅喎，佢話咧佢喺啲好燉嘅路面嘅時候咧，個車廂好嘈嘅時候 ，engine 先會着嘅喎，咁啊等你唔覺個 engine 着，而好平順嘅地方咧 engine 就唔着，等你享受一個寧靜嘅車廂環境啦，咁啊坐落去揸落去好刺激喎。咁至於駕駛感覺，你覺得點咧？呢架車駕駛感覺其實就始終都係細車，同埋佢個重心覺得係有少少高啦。咁唔知係咪因為佢加咗摩打啊？有少少電池啊，都係偏重嘅，所以佢個彈弓咧比較都係硬少少。咁所以佢好多微細啲蹬下嗰種震盪。我覺得以小車嚟講咧，其實都 OK。而廠方好強調咧，依個新車架咧，用咗好多高剛性嘅鋼材嘅，前嘅副車架啦、A 柱啦、B 柱啦，都用咗啲潛水級數嘅鋼材去做，所以係特別硬嘅。咁掟落去啲門嗰度咧，你感覺咧就唔係小車嗰啲一掟落去仲有嗰種鬆散感，幾好嘅。咁我都覺得呢架車個車架硬嘅，咁你揸落去又唔可以話同啲豪華房車嗰種靜啦，佢係路噪有，但係講唔算多。同埋佢入到車廂裏邊咧，通常係低頻嘅聲，就唔會太過吵耳。即係而家我哋冇開收音機啊，又開音響啊，低頻嘅聲通常就可以俾呢啲收音機啊、音響嗰啲聲去冚到嘅。所以講應該就而家揸落去，我哋而家呢個收音應該就收到都好寧靜下啦。但係我剛才咧，我冇嘢做啊嘛，我咪攞藍牙播聽歌咯。啲音響質素就麻麻地嘅，咁俾多少少錢換啦，唔係好靚聲。喂，依架車咧，我剛才話佢設備係普通啦，但係安全設備咧，喂，交足料喎。係啊，我睇到係9個安全氣袋，仲有個佢叫做Nissan Intelligent Mobility， 即係講到好複雜啊。其實就係一個有 lane keeping， 即係有過線，如果佢哋偏離線位提示，再如果你係繼續偏離，佢會用 brake 將你嘅車拉翻埋線位裏邊。仲有個防追撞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衝前有機會撞到前面嘅車咧，佢響最後刻會幫你剎車。咁啊後拍 mon 呢啲就當然有啦，咁已經喺小車嚟講係誠意噶啦。咁總括嚟講咧，我覺得咧未來我哋就係電動車嘅世界啦。但係好多人咧，好似我屋企咁樣解決唔到叉電嘅問題，唔想下叉電。咁你想去探索電動車究竟係回咩事咧？咁呢部 Note 嘅 ePower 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替代品咯。因為你只要去油站入油，佢就行㗎啦，仲可以行好多，而佢係100% 嘅電動車。咁我覺得有興趣嘅可以試下咯。係，我覺得 OK 嘅呢架車係好嘅。同埋咧，呢架車都真係幾靚仔嘅。係，個樣真係靚㗎。